我老婆話我冇嘢多，淨係得一樣嘢多，你估係咩？梗係唔係錢多啦，係頭髮多啊嘛。咁梗係啦，我平時都會 keep 下頭髮噶嘛。而家香港男人脫髮嗰個情況咧，越嚟越嚴重啊！平均每4個男人咧就有一個脫髮噶啦，而且有啲20零歲咧仲少頭髮過我啊，陰公。咁佢哋去揾唔同嘅方法咧，去保護自己嘅頭髮。有啲去搽啲咩活生髮水啦，有啲咧就去植髮中心嗰度植髮啦，好貴噶嘛。咁我身邊好多朋友咧都問我：喂，你有咩秘訣啊？點解你有咁多頭髮嘅？咁其實咧我就冇乜秘訣嘅。但係咧我就淨係做2件事啫。第一，我就係做運動。咁我好中意跑步嘅。咁帶氧運動咧，其實咧就可以幫助血液循環，亦都可以幫助頭皮啦同埋毛囊咧加速呢個養分嘅。咁亦都可以增加頭髮嗰個生長。咁第二件事可以幫到我頭髮嘅咧，就係呢頂帽啦。咁喺平時我喺屋企嘅時候咧，我成日都戴住佢嘅。我睇 Netflix 嘅時候咧，又戴住佢啦。咁教我個女做功課嘅時候咧，我都戴住佢嘅喎。咁究竟呢頂帽有咩咁神奇嘅地方，可以幫到我嘅頭髮咧？我介紹俾大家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係咪好多一點點啊？大家唔好以為呢啲係 LED 燈嚟嘅喎，呢啲係激光燈嚟嘅喎。咁點解咁多人嘅頭髮咧都生唔到出嚟咧？其實就係因為佢哋嘅頭髮裏邊嘅毛囊咧處於一個休眠狀態，生唔到出嚟。咁而呢頂帽咧，正正利用佢嘅激光技術咧，去刺激翻佢嘅毛囊，令到佢哋甦醒翻，令到我哋嘅頭髮咧可以正常咁樣生長。咁我點解會揀呢隻牌子咧？因為佢有2隻專利技術，係坊間其他同類品牌咧係冇嘅。第一就係 STTA， 佢令到射出嚟嘅激光咧可以照射到每一個毛囊嘅。第二就係 ASE， 佢令到成個技術咧更加穩定。咁只要你 keep 住用住佢咧，你嘅頭髮就會好強壯啊！咁但係脫髮咧就唔係男士先會有嘅，女士都一樣會有呢個問題。我俾你睇下，見唔見到啊？我太太啊，佢都有脫髮現象㗎。所以咧，而家我哋咧就每人一人用1萬，輪住用。其實佢咧就非常簡單易用。佢平時咧就用 USB 插電嘅。咁你撳個掣咧，已經着咗㗎啦。咁你已經可以用㗎啦。咁當你戴上去之後咧，大家見唔見到紅光啊？紅光即係表示咧，佢嘅療程咧已經開始咗啦。咁佢最叻嘅地方咧就係會幫你計時。咁30分鐘，佢確保你完成晒成個療程嘅。而且佢咧非常安全，冇任何副作用㗎。佢攞咗 FDA 認證、CE 認證同埋 CFDA 認證。其實不經不覺咧，我都用咗3-4個月㗎啦。平均每星期用3次，每次30分鐘。其實我頭髮咧就冇咩特別嘅。好似平時咁咯，不過用咗個零2個月之後咧，就發覺好似啲頭髮係真係好似結實咗好多，係咪啊？同埋粗咗、強壯咗咯。同埋因為咧，我又每日朝頭早我都會有呢個洗頭嘅習慣，發覺真係甩少咗好多頭髮，真係甩少咗好多頭髮。你睇，係咪好濃密啊？我咧就一定繼續 keep 住用住佢噶啦，又簡單又易用。你睇，都唔阻我做嘢，轉頭我去睇波添啊！仲有啊！我介紹咗俾我幾位甩頭髮特別犀利嗰幾位朋友啊，等佢哋唔使再嗰啲咩生髮中心參加嗰啲咩療程添。